一講到高階顯示卡，呢期最高性價比嘅 NVIDIA GeForce RTX 3080絕對就係 gamer 最想得到嘅型號啦。所以唔少人都會選擇翻高階款嘅 GeForce RTX 3080。而我哋今次介紹嘅 Gaming X Trio 就係 MSI 嘅高階型號。唉，唔講咁多啦，即刻開個箱先。作為 MSI 的最高價型號 GeForce RTX 3080 Gaming X Trio， 當然就一定要講它的散熱器啦。 Trio 就是由上代顯示卡開始加入 MSI 的規格，就由早幾代的 Gaming X 常見的雙風扇設計就改成三風扇。而且因為近年不少的主機都大玩 RGB， Trio 就更加一改它以往的紅色外觀，以黑鐵色配襯卡上面不少的 RGB， 那外形上面來講就更加之 grand 了。咁今次 Gaming X Trio 就嚟到第二代，咁當然散熱器亦都有改良啦。Top Fan 4.0 方形散熱導管以及改良嘅散熱鰭片，就呢個 TriStar 2散熱方案嘅三大特別賣點。咁先講翻風扇啦 ，Force Fan 4.0 就會將兩塊嘅扇葉咧就進行翻個連結。根據官方嘅説法，就可以集中翻風壓啦同埋風流量，打落鰭片嘅風多咗，咁散熱自然都會好咗啦。而為了進一步將 GPU 和發熱部件的發熱帶走，大量的導熱管當然就是常見的散熱手段。不過今次 MSI 就加入了方形的導熱管設計，將本來 GPU 位置順序排列的圓形導熱管就變成方形，從而提高 GPU 散熱表面上面導管之間的接觸面積，令到整體散熱的效率就會提高了，有好的導熱和散熱了。咁用嚟储存废热嘅鳍片咧，当然都有改进啦。今代散热嘅鳍片咧就加入咗好多顺气流嘅细节表面，令到风扇入风嗰阵咧就可以顺势将热气带走，同时仲可以降低翻不必要嘅气流噪音。除咗以上呢啲功能之外啦，为咗提高呢张咁长嘅显示卡嘅支撑啦，今次 MSI 就更加附送咗一条 PCIe 嘅支撑架，咁加埋啦加入咗石墨烯嘅卡背加固板，对散热有帮助之余，亦都会令到成张卡更加稳阵啦。見到 MSI 搞咗咁多嘢，當然都係想大家買到張靜啲、涼啲、更加穩陣嘅顯示卡啦。咁講完外觀啦，當然都要講下啲硬件規格啦。作為超頻版嘅 Gaming X Trio，GPU 核心出廠嘅 boost 時脈就比 NVIDIA 公版嘅 1710MHz 就高，咁就會達到翻 115MHz 嘅。咁呢粒 Ampere 嘅 GA102 規格上面就會用到翻第二代嘅 RT Core 以及翻第三代嘅 Tensor Core， 加上比上代 RTX 2080多足兩倍嘅8704個 CUDA Core。點解 RTX 3080可以咁勁就係咁嘅原因啦。除此之外，咁可以令到呢張 RTX 3080咁強大嘅另一個原因就係卡上面十粒達到10G 嘅 320B G6X。嘅記憶體啦，咁呢啲記憶體速度就會達到 19Gbps， 令到處理特效就更加綽綽有餘啦。同時，就算去打 4K 遊戲都會得心應手啦。咁講咗咁耐啦，當然又到咗大家最關心嘅測試環節啦。咁今次都係會拎翻上度嘅 RTX 2080 Super 做一個簡單比較啦。咁至於呢排成日都會收到好多觀眾話點解唔試下 RTX 2080 Ti？ 咁唔知各位有冇一張 RTX 2080 Ti 或者係 RTX 3090可以送俾我去做測試呢？咁我係會最後 credit 嗰度加翻你個名落去，記住你一世噶。好啦，咁首先當然就係啲 3D Mark 嘅 benchmark 啦。咁一樣都係 FlashRite。DirectX 12嘅雙 Time Spy 同埋 Ray Tracing 嘅 Pop Oil， 咁如果你想知道翻同 RTX 3080或者其他舊卡嘅一啲效能嘅差距嘅話咧，咁你咧係可以睇翻之前嘅相關影片噶。咁喺呢度嘅話咧就唔多講啦。咁相比上代嘅 RTX 2080 Super， 咁 MSI 嘅 GeForce RTX 3080 Gaming X Trio 咧喺效能增長上面咧就會係非常之出色噶啦。當中係針對翻一般 DirectX 11遊戲嘅 FlashRite 同埋 DirectX 12嘅 Time Spy 兩款模擬翻 1080P 嘅遊戲上面咧就可以見到，咁大概就會有。44% 嘅增幅，而喺模擬高解像度嘅 Time Spy Extreme 同埋 Ray Tracing 嘅 Port Royal， 咁就更加可以睇到 Ampere 喺呢類嘅環境之下咧，就更加之拿手啦。整體嘅增長差唔多有大概60%以上。咁試完啲大迷信嘢之後咧，當然我哋都會試翻兩隻有 benchmark 嘅遊戲 ，Shadow of the Tomb Raider 同埋 The Division 2嘅。咁至於點解又係呢兩隻 game 咧？咁前者就係因為咧有 Ray Tracing 同埋 DLSS 1.0 嘅遊戲啦，而且後者就係常見到嘅 DirectX 12 Online game。咁對於試一啲冇基準同埋玩完就算嘅遊戲嘅話咧，
當然啦，有固定嘅 benchmark 就可以比較到呢堆統計到嘅數據啦。咁我哋嘅測試都係會以 4K 做基準嘅。咁至於 1080p 咧，就唔差太多時間啦。以 Tomb Raider 開到最高嘅畫質，配上高級別嘅 ray tracing 底下，咁平均都有翻超過70fps 嘅。咁比起上代 RTX 2080 Super 咧，就會差唔多有一倍嘅 fps 增長啦。咁而 The Division 2咧都係差唔多嘅啫。喺冇任何 Nvidia 技術底下啦，整體咧都係可以超過翻70fps 嘅。咁若果近期因為某啲原因啦，想換一個 4K 熒幕打機嘅話咧，咁樣 RTX 3080咧都算一個高畫質嘅基本盤啦。咁另外咧，近排亦都唔少人會追翻呢個 360Hz 嘅 1080p 熒幕啦。咁我哋都測試一下啦，拎嚟打 Rainbow Six Siege 嘅話會點啦？喺開到畫質 low 嘅 1080p 畫面底下 ，RTX 3080咧就喺 benchmark 度咧就錄得 380fps 左右，啱啱係夠曬 360Hz 熒幕去用嘅。咁就咧唔好再問下點解問張貴卡仲係打 1080p 啦，因為 RTX 3080都算係啱啱好夠嘅咋。最後啦，當然都係咁依喺部分冇 benchmark 嘅 ray tracing 同埋 DLSS 遊戲上面咧就試一試啦。當中 Death Stranding 咧就會有翻 DLSS 2.0，但咧就會冇 ray tracing。咁所以整體表現上面就會非常之好啦。就算去到 4K 最高畫質同埋最高嘅 DLSS 效果，咁都差唔多有平均 120fps。咁見到 Deep Learning 咧係可以令到顯示卡嘅效率咧提升咗唔少噶。咁而至於被稱為最強嘅 ray tracing 遊戲 Control， 咁佢就會配備翻 DLSS 2.0同埋 ray tracing 嘅。咁喺我最高嘅特效底下啦，遊戲嘅平均 FPS 都有差唔多成60fps 噶。咁對於想體驗翻呢隻遊戲嘅震撼啦，咁就係時間買翻張 MSI RTX Gaming X Trio 啦。咁效能嘅測試部分咧，大致上就係咁多啦。咁最後當然會做翻一個簡單温度測試啦，喺室温28度左右運行翻一個20分鐘嘅 Fuel Mark，Spec 就會係 4K， 而且冇 MSAA。咁喺 Auto 底下啦，温度只係得70度左右嘅啫。咁而且300風扇嘅噪音咧都係意外地少啊，大概錄到50左右 dp。睇咗咁耐，係咪好想買翻張 MSI RTX 3080咧？嗱嗱咪走住！咁今次我哋會聯同翻漢方送翻啲嘢咧，就俾大家嘅。咁分別就會有機械鍵盤啊、耳機啊、滑鼠啊，同埋一啲 souvenir 咁樣啦。咁如果你想拎翻呢啲禮品嘅話咧，咁你就記得咧去 Facebook 個 post 講你對今代 MSI 顯示卡有咩感想啦。咁都係嗰句啦，講得最啱聽嗰位最支持 MSI 嘅五位朋友仔啦。咁呢啲禮品咧就係你噶啦。咁最緊要係咩啊 ？share 埋條片啊嘛！好啦，今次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啦。咁對呢啲硬件測試片有興趣嘅朋友咧，咁就記得 CMS 啦，同埋可以話翻俾啲 friend 聽啦。今次呢張 MSI RTX 3080 Gaming X Trio 咧，散熱表現係相當唔錯噶。咁若果想揾個靜嘅散熱方案嘅話咧，咁不妨可以考慮下佢啊。我係 Man 仔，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